上回提要，我哋由嗰邊行咗落嚟之後，跟住係唔行呢邊啊嘛，然之後就行咗嗰邊，去咗水塘嗰邊。所以我哋今日就翻返去行鳳凰徑，補翻齊5至8段。Go！ 今日直成連鞋都換咗裝束。係我見到啊。耶！Noda 輕裝，一開始好似係 OK，呢個開局我喜歡。咦？你今日冇帶杖？有啊！我當初行七星山嘅時候，都覺得可能唔使帶杖啩，行山要帶杖嘅咩咁樣？跟住我試，哦，真係落山真係需要杖。係啊，唔係我覺得即係慳。課長壽嚟講，建議用杖。聽聽鳳凰山頂應該係。中間真係有個深深嘅島，好可愛，好似薩爾達嗰啲。呢度點做？嗰度我哋今日嘅終點嗰度，唔知點樣喺呢度咁樣兜上嚟之後，然之後又唔知點樣喺嗰邊兜落嚟之後，行返嗰度冇問題。你落山速度極快。冇啦。點講好咧？我覺得個景色係迷人嘅，但係咧，沿道係冇樹，啲樹喺隔離度唞緊涼，搞唔掂，好曬啊！哦，呢度就係姜山，我哋上次就行咗姜山道咯。呢度望落去都幾靚。耶！起碼今次有景先啊！哦，一直線。哇！明華今日狀態好好啊！車尾燈都見唔到啊！點樣練行山就真係就係行山，真係追唔到，終於都追到你個車尾燈啦！勁快啊！頭先完全哇，車尾燈喺邊睇唔到。裝平路啊，行快啲啊！我今次遲到，我要行快啲先。笑呢一段彎入嚟嘅山，最好係有景睇。如果唔係就會點解？係咪嗰陣 plan 呢個路線嘅時候覺得唔得，唔夠辛苦，屈一屈入嚟先。L043，唔知自己行咗啲乜嘢，評語。係啊，有種莫。你都慢慢。行好似上少少斜，又落返嚟，有一段平路，望到對面個山頭。其實都舒服嘅，我覺得。舒服嘅。不過突然間又覺得，如果係少行山嘅話，跟住當呢度係一個小山咁樣行，好似都幾開心。即係有好多個小山喺呢度，前面呢個就係靈匯山啊。跟住又唔太辛苦，我覺得有想要行山呢個諗法就可以行。係啦，呢度小山會做乜嘢？即係台灣嗰啲山係大上大落、大上大落咁樣上落5次噶嘛。但係佢啲小山都係喎，小山都類似咁樣咯，但係我覺得再辛苦啲。哦，呢度我覺得啱先又唔係落好多，跟住而家又唔係上好多咁樣，有啲八仙嶺咁。八仙嶺其實都好行啊，好過雞公嶺。哦，哇！好多路啊！唔知道。睇下地圖先。沿途景色係好靚，但係腳下嘅唔靚。頭先喺山頂遇到
一個姨姨同埋一個叔叔，跟住佢哋話佢哋都要去大澳度食 lunch， 諗住早啲食，希望我哋嘅腳速趕得切喺佢哋食完之前去到。咁咪冬天跑？係咯，應該係。但係冬天完咗好耐咯。哦，啱，我哋係行啱咗嘅。係喎。嗰邊上唔上？即係點啊？我哋喺分費路線，但佢有替代路線嘅。行到過去先算。係咯，第7段仲未到。哇！私家重地，好惡，好惡。有橋，唔係有個咩？有瓦遮頭嘅橋，好型喎！私人重地，請問來進，如有意外，恕不負責。羗山郊遊徑啦，而家離開咗第5段。呢度啲水入面有啲樹啊。係咯。紅樹林啲 friend。佢㗎都係。哇！好誇張，皇宮嚟啊呢度。哇！哇！嗰棟樓咁㗎。哇！好誇張啊！嚟呢度拍《還珠格格》㗎咯。係啊，拍戲 TVB 嚟租場，簡直以前 TVB 租場嗰啲嘢。係嘛？睇下先。哇！紫薇，真係石樹係嘛？我覺得好似係。哇！呢個位影勁 O 嘴咯。係喎。Hello 魚魚，哇！佢哋係聰明嘅魚魚啊，係啊，佢知道㗎。等我行過嗰邊先，嘿，跟住佢冇嘢俾你食 ，I'm sorry。哇！誇張，哇！跟住而家到第6段，耶！石壁長沙影水道啊？啊，差唔多嗰度。哦，嗰度有車站啦。有，應該有嘅，去到先算。落過嚟啊！哦，拜拜，加油！山上面嘅人真係每個都可以吹兩嘴，冇見到咩叔叔喎。我講笑啫，我又見到佢，我想睇你嘅反應。佢應該去咗另外一邊。A 隔離有樓梯，第一次咁想行樓梯。哇！咁斜嘅老弟，如果呢度越野單車就可以碌落去咯。我想講，我上次行完之後返去右腳拇指割咗1個禮拜。對上一次腳趾麻咗應該係唔記得雪山定係南湖大山，我懷疑凍傷咗。跟住但係過一排佢又 OK， 生翻出嚟啲神經。笑咗，而家向後行嘅狀況，條路仲係好斜，好似見到個終點喎，似乎。自己種耶！食飯唔知邊樣飯食嗰個。調轉行快好多。咩啊？調轉行快好多。係啊。好多。調轉行落唔到山。喺呢度附近得㗎啦，有得食。如果呢度冇得行
號。哇，係豬仔啊，好肥啊！隻狗狗哇，真係好大兜。係啊，呢個係3個人食嘅份量，咁樣已經係好大兜啲。哇，好大兜啊！地盤叔叔都會覺得飽啊。有去過攞。啱啱先咁樣嗰段咪就係6咯，咁樣嗰段打倒褪嗰段就係6啦。好震驚喎！唔建議大家去。呢度第5段啦，跟住姜山郊遊徑開始片落嚟嘅呢一段就係第6段。嚇！然之後係啊，好短嘅咋，大斜咯，唔係話大落咯，跟住就第7段啦。第7段就好長咯，應該就唔辛苦嘅，我估。我見佢都話大部分蘋果啊。係啊，長咯，喺香港地。係啊。跟住突然間就第8段，繼續行第7段。哇！好啱踩單車啊！真係。好靚啊！冇鎖到喎。唔緊要啊，踩到去邊啊？俾你由梅窩踩翻出去。條麵包喺下面。突然間由行山變咗郊遊。係啊。全部都係呢路啊？唔係嘛？我會好開心嘅喎。我仍然唔夠黐線喎，但係都幾開心。我就係知道好似第8段好舒服咯，因為我打咗個笑哈哈喺嗰度。Discovery Channel 時間又係上落不多，上落不多佢話。不多即係有，如果冇佢話沒有上落。景色十分豐富。睇到。哇！嗰度有個3角形嘅石頭啊！多利多姿石頭。完啦。做想點啊你？咁突然嘅。咁我覺得好突然啊！哇！好正啊，係勁喎，正喎，好開心喎。佢整幾個呢個喺出面。頭先第5段啊，要咁樣屈一屈入去，你覺得個景值唔值得咁樣屈入去行？麻麻地。冇咩景，冇感覺。就係覺得嗰個豪遠，係啊。但唔記得嗰度，唔知嗰度係唔係要屈入去先睇到咧？如果唔係嘅話，咁屈入去嗰度真係可以 cut 咗。係啊。哇！呢度係睇嗰度喎。哇！可以喺度搭翻船出去。如果行得慢嘅話，第一日就喺呢一度完咯。哦。哇！嗰邊都好正啊！但我估我哋上次可能都冇辦法到呢度。係一定冇辦法嘅。係因為我行得都幾慢。我都行得勁慢。因為佢想上，我真係唔好。呢度已經係第7段啦喎，話説。啊，係咯，呢個係第7段。Boat to Tai O 40蚊一個。佢係豬仔好朋友，傻豬仔好朋友。2、4、6，佢哋係咪要過嚟啊？係咪要過嚟啊？唔係喎，坐低先。咁我企喺前面望下啦，哇好熱啊頂！後面嗰啲勁超。黑色嗰隻完全攤咗喺嚿石嗰度，唔喐。海神古廟，哇真係好古喎！我以為會係大少少嘅。嗯。
哇！啱啱先有景，真係突然間自動慢咗落嚟。唉，冇景啊，咋咋諗啊！呢啲咋咋諗真係。港女時間，港女時間要。邊個位應好咧？我覺得而家自己似嗰啲動漫嗰啲旅行社。水都好甜。但係要行入嚟呢度耕田啊，唔係佢住喺呢度就冇問題。啲青蛙好似識講人話，濕㗎嗰啲。將絕跡的中國浮蛙重新引入香港。鳳凰徑雞仔啄米頭。諗起沙羅洞定係羅沙洞呢嘅嗰一堆狗狗同埋貓貓，好可愛啊！喺大埔嗰邊嘅。你當呢個大霸尖山咯，快速經過。我仲心諗下，唔係要我兜翻轉頭啊！原定嘅計劃即係加多一個半鐘行嚟呢度。嗯，一係就係啱啱英咩角啊嗰度，一係就係呢度咯。跟住咧，箭錘咧？有啊，箭嘴喺呢度，條路喺嗰邊。完啦，上車，係啊，不了，多謝多謝。不了，睇唔到，睇到我都會入去兜一兜，睇唔到。哇！咁勁！涼公池，我經過嘅啫，講多次，狗係唔可以望嘅。哦，真㗎？我自己就冇佢嘅喎。狗望對到眼神，佢又覺得你對佢有敵意㗎啦。行到嚟呢一度，值得一罐汽水啊，可能就繼續。同埋我中學同學嗰兩個女仔咧，佢哋都係勁大步上車，我都係會諗死佢哋。仲有2個鐘，加油！我就係覺得好似伸到油漆都未乾咁樣。下面就夠啦。哦，因為下面冧咗，係咯。呢一段應該就係行完㗎啦。最後尾就係第8段。第8段都係嗰啲引水應該 OK。嘿嘿。頭先睇我哋得翻少少嘅呢一段。係啊，我頭先都忍唔住睇下幾時完，見到一個網喺前面咯。好似真係完喎，仲未到第8段，但係呢個真係同上次嗰個有啲似，因為條細啲咯。快啲完第7段，應該由頭先嗰度開始就要係第8段咯。希望快啲到，唔辛苦，但係想快啲結束。係啊。個景一樣到，我覺得我就係可以眯慢行自動導航。又係鳳凰山。其實我覺得呢度應該天黑之後唔開燈可能都 OK。今日個月亮陰天啊，月亮嗰頭好似超過一半喎。哇！我想象唔到，如果自己一個人喺度行嘅話，會係點樣咯？而家已經幾乎完全黑晒。中午咧成日都有直升機啊，又唔知好嘈啊，跟住海又滾滾聲咁啦。依家係啱啱好。分流石園環7.5 km。去東涌買嗰個越南快包石有一個新開嘅，不過咧，我諗我哋落到去應該都閂晒。城市。哇！勁多單車。耶2列，之後頭先係列8。好，行完鳳徑轉走啊！
基本上係啦，斬件式限完，有咩感想？最中意邊一段啊？最中意邊一段啊？其實我都幾中意咧上鳳凰山嗰段嘅，即係咩大東山上次行嗰個。今次5、6、7我都覺得唔錯，即係後面只想回家水泥路咁樣石屎路，覺得算啦，快啲走啦，快啲。都係嗰度又冇得中途走，除非 call 豬仔好朋友。最有挑戰性。最有挑戰性肯定係嗰個落嚟啦，鳳凰山落嚟，真係落到懷疑人生。第8偏無聊之外，其他我都 OK 嘅，即係嗰啲路況我都覺得幾有趣。係我哋今日有一段都好多垃圾，第7段中間係沙灘嗰段，勁多發泡膠。但係有趣嘅，即係突然之間唔會咁悶咯，即係無啦啦變下啲花神。係啊，仲想唔想翻去梅窩？梅窩應該可以暫時唔需要。上次係咁，下次去邊度好啊？未諗到，未有 idea，你諗下。由我諗，你比較多呢個想法對山。好啊，耶完食嘢。